因為我發覺喺大陸裝修呢，缺少咗咩？缺少咗監工，一對一服務，就係所以負責到底呢一點係老蕭嘅優勢。因為好多業主買到怡豐名門呢，好多裝修公司都講呢個門唔拆得，一定要換。咁我唔信，我一定要幫佢拆，我都出到圖，都複印到，就係所以。去到邊個步驟，我都喺前程在嗰度，就係所以話個師傅知按圖嚟做就得噶啦，唔會錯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江門老蕭啊，又係我裝修煩心事交俾江門老蕭，一次嘅問題，一次嘅困難可以幫你解決到，係嘛？反正 call 到老蕭，老蕭24小時到，隨時隨 call 嚇。咁呢集呢，我哋都拍翻怡豐名門呢個工地呢嚇。係我全程監工嘅，點解係咁講呢？喺監工嘅過程中呢，點解一定要全程監工呢？因為我發覺喺大陸裝修呢，缺少咗咩？缺少咗監工，一對一服務，就係所以負責到底呢一點係老蕭嘅優勢嚇，都係嗰句啦，隨 call 隨到係嘛？呢集呢，我最緊要拍嘅內容係拍移門改門，花小錢做大事，換顏色噴漆。貼埋嗰個汽車膜個白色嚇，都可以選擇噴漆換顏色貼膜都得，同埋嗰個移門，同埋嗰個做埋個門襟，做埋個一門到頂，全屋個設計都簡簡單單介紹俾大家睇下先。鏡頭轉喺嗰邊嚇，依家呢都係拍翻嗰個門，點解呢？點解個門企要改呢？要移嘅係有原因㗎嚇。咁當時呢，嗰個業主咧都講咗，咁喺入邊嗰個做鞋櫃咧，肯定要細嘅。咁如果將嗰個門唔使換個防盜門嘅情況下呢，然後再噴埋個白色漆，咪或者貼埋一個汽車嗰個膜個白色膜係好睇嘅。咁呢，佢將延伸個門個襟呢係15公分，拆咗佢移到左手邊呢度，左手邊呢度，咁咧大家見到企呢個，然後企呢個門同呢個門係唔平衡噶嘛，之前係門對門噶，咁移到呢邊咧，到時佢嗰個收邊口咧要做翻一個15公分咁大嘅，然後咧我建議佢做到一個一門到頂都係白色嘅，全部噴翻白色，咪或者貼埋嗰個汽車膜個白色，到時好睇。我等陣咧都會黏個圖俾大家睇下，參考下佢，然後佢嘅白色門係點嘅嚇。咁我可以入嚟介紹下俾大家睇下，點解佢要移翻個門呢？呢個位置延伸呢個門咧係喺呢度嘅。呢度嘅情況下，你咁嘅情況下，你如果再做翻一個櫃啊挨牆嘅情況下，到時咧佢做埋個鞋櫃咧係擺係擺唔到嘅，就係覺得好尷尬，就係所以佢將呢個門移到左邊呢度。到時佢入邊咧，佢唔使咧再做咩裝翻呢個門襟，都噴埋白色，咪或者貼埋嗰個汽車膜個白色嚇。咁你都大家可以見到，我影俾大家睇下。咁如果係移到呢個位置咧，啱好呢個鞋櫃嗱，好似我鞋咁大，我放喺嗰度，佢個牆，佢個木板啊嘛，佢扶牆板到時佢肯定厚度都有8厘啊，有18厘，有9厘嗰種係嘛，咁肯定啱好。咁你如果都唔拆咧，就係咩放下就放唔到啦，就尷尬噶啦嚇。我行遠啲影俾大家睇下。如果做翻白色咧，係好搭襯嘅。佢呢套房嘅裝修風格咧，都係全白色嘅嚇。到時我都會黏一個 VR 圖俾大家都參考下嚇。咁依家咧，佢一入嚟個入戶嗰度啊嘅過渡，就係搞到個斜角天花。呢邊係床燈帶嘅，藏埋個燈帶入去，床燈帶嘅。呢邊咧天花咧做埋個無柱燈。我哋到時天花牆呢度再開2條槽俾佢，然後做翻個無柱燈。電視咧就係做掛式嘅，因為佢呢個牆個空間唔係好大，你做掛式咧，佢可以睇起嚟個空間會大啲，都唔會話做翻個電視機，做翻電視機
係影響個空間咁唔好啦嚇。啱好今日咧就鋪好電啦，呢啲電咧取地走，點解要取地走咧？我都分析下俾大家聽下，因為佢呢個101個弧形咧係帶埋個空中花園㗎。咁空中花園嘅情況下，咁佢個主電箱咧在呢邊啊嘛，在呢度接走，接我哋採過道嗰度，採過道嗰度係引線出去，床線床地啦，到時床嘅地嘅情況下咧，再接拉電拉到呢個花園嗰度，接係通電通到花園呢度。今日啱好個師傅在呢邊係開到槽噶啦，咁我簡單介紹呢套房個設計同埋嗰個佈局俾大家睇下先嚇。咁我哋財花園簡單介紹下啦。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嚟嘅。主人房咧就係我哋咧開到一個大門口，開到個大門口呢度咧做埋個趟門呢邊咧再幫你做埋個廁所，呢度係馬桶位嚇。呢邊咧我哋都同佢開到口，留埋個水管啊，留埋個電位俾佢。呢邊咧做埋一個洗手盆，2個洗手盆、星盆。呢度咧做埋一排櫃放嘢嘅，放啲雜嘢。呢度洗手盆上面都有個洗手櫃嚇。咁開始入嚟呢度咧，就係做埋個細細嘅衣帽間。衣帽間咧唔係好大，夠噶啦。點解佢一定要搞咁嘅咧？因為佢呢個主人房呢個牆咧係可以揼嘅，會敲到佢呢個空中花園一定要利用起來。用起來嘅情況下，咁呢個佈局係好精緻嘅。呢邊係廁所，呢邊係衣帽間。衣帽間到時我哋會幫你設計一個隱形門推嘅。呢邊再廁所再出氣都係個隱形門嚟嘅。咁出到氣嘅情況下呢，到時佢都有個吧台位，佢就喺呢個位嗰度。吧台位呢邊係放洗衣機嘅，呢邊係放洗衣機。洗衣機上面都有個櫃嘅。咁吧台位出電嗰個引電嗰度就係喺呢度引電噶啦，呢2個角度引電。到時企呢個空中花園嗰個陽光屏咧，係全部做翻白色嘅。到時我都會黏一個全白色嘅 VR 圖俾大家到參觀下。呢個過道咧都係有啲講究嘅。我同你講點解企呢幅牆係可以揼嘅咧？好多嗰啲裝修公司佢係知呢幅牆可以揼，但佢唔敢揼。我老蕭咧可以好大膽話你知，呢幅牆咧唔係石屎牆，唔係承重牆，可以敲到佢。主人房喺呢度原本28座個喺101大空中花園呢個弧形咧，呢幅牆咧就係好似落地窗啊嘛，然後佢有幅牆就咁高啊嘛，係嘛？就係所以咧係可以敲到佢咧。呢個設計咧就係喺呢度佢搞到個趟門啊，趟門式噶嚇。咁再過到呢邊係可以再做一個門，推拉門推開嘅，即係意思係嘛？呢個主人房同呢個客房係間開咗，有個隱私性。呢邊嘅客房咧都做埋個趟門，間開佢，有個隱私性。咁呢個過道啊，就係採陽台出嚟，陽台呢度都有一道門嘅，推拉門嘅嚇，推拉門。咁起碼都係有個隱私性，即係好似講係客廳，呢個係飯廳啊，呢個係小客廳，呢個大客廳。咁咧，佢喺陽台度入到呢邊，推個門出去，呢度有個趟門，係有隱私性嘅啊。就係所以你再到咗呢邊，再推個推門出去，呢度都係有個趟門，都係有隱私性嘅。就係所以佢呢個戶型咧係做到3房3廁啊。正常嚟講101咧係配埋嗰個4房3廁。點解我所講嘅4房咧？28座個101
則同埋29座嘅101則係唔同嘅設計嘅。正常嚟講，29座呢度係有個房啊嘛，係嘛？呢度有個房咧，18座咧搞到呢度咧做個小客廳。小客廳呢度有個陽台，就係所以佢冇做房，所以呢個28座咧就係標準嘅3房2廁。咁咧大空中花園咧就係增加到個廁所，增加到個衣帽間，就係3房3廁，帶埋衣帽間主人房。咁頭先都講咗，最重要呢個門，點解我要拍呢個門呢？因為好多業主買到怡豐名門呢，好多裝修公司都講呢個門唔拆得，一定要換。咁我唔信，我一定要幫佢拆。我睇自己拆嘅，我到時都黏個圖片俾你大家睇下個師傅點拆、點裝啊、點砌牆，係嘛？佢可以拆嘅。要好細節，慢慢拆，慢慢拆，好似即係慢工出細活咁，慢慢拆。咁拆到我再裝翻，係一啲損壞都冇。就係所以，如果噴翻白色真係好靚啊！我可以講噴翻白色，喺我個幻想中，喺我個感覺中做出嘅效果肯定好靚嘅。依家今年咧係比較好流行簡單化，同埋白色簡潔，係嘛？咁好啦。咁我都係拍片咧，點解要拍呢套房咧？俾大家知，我就係想話你知，呢個門嘅情況下，你真係取7面門，你冇5000蚊以上嘅情況，就係換一個防夾門啊，嗰啲防夾門帶埋指紋鎖嘅，唔係品牌係雜牌廠，你都5000以上到8000之間。如果換好啲，我記得有個兒子29座嘅，佢換到個棒棒門，起到萬幾蚊。咁我覺得有啲錢係該花就花，有啲錢唔該花唔花，就係所以呢，我就係可以幫兒子慳到就最好，係嘛？慳得到嘅情況下，大家都開心。我慳得到，然後再重新同你搞其他顏色，搭配到佢屋企個風格，我覺得係好開心嘅。一般業主都樂意嘅嚇。咁如果真係怡豐名門，真係想移門嘅情況下，唔使換門情況下，可以改色嘅想改色情況下，隨時可以揾老蕭嚇。呢點我可以幫你解決嘅嚇。咁頭先都簡簡單單都介紹到佢係呢套房嘅裝修風格啦。咁依家都係拉緊電啊，開緊槽啊，準備鋪磚各方面啊嚇。依家睇見就立亂，起碼我都係簡簡單單講解俾大家知。咁到時我哋 keep 嗰個 VR 圖俾大家睇下呢個裝修啊，同埋呢個風格值唔值得大家去睇，值唔值得大家去參考嚇？有咩裝修嘅問題啊？隨時 call 老蕭嚇。記得呢個門真係做出嚟一定係好驚喜嘅嚇，一定要堅持嚇，才唔使花大錢，花小錢做細事嘅情況下，你可以揾老蕭。老蕭幫你一手一腳搞得靚靚仔仔，執得好靚，係嘛？只要你開口，要你嘅結果，我做得到，我盡量去做嚇。咁好啦，咁呢輯片咧先大家介紹到俾大家睇到咁多嚇，下輯片都會不斷咧去更新呢套房啊。呢套房咧係我好重點監住嘅，就係所以我一手一腳要幫你監工嚇。係做到邊一步，我都會同你監工監得好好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自己都有自己有個經驗嚇，將個圖紙各方面我都打印出嚟咧，我俾大家睇下。呢啲係我有做足功課嘅嚇，係做足功課嘅嚇。比如鋪沙漿批檔，我又全部打開個圖紙嚇，俾大家睇。咁我起碼我嗌師傅啊，係咁做係咁做嗱。呢度係砌磚，我又打開個圖紙，又全部打印圖紙俾師傅睇嚇。砌磚係咁啊，然後大三張圖紙，呢張圖紙係鋪沙漿，呢個係紅色咧就係鋪沙漿啊嘛嚇。佢呢個陽光房同埋過道嘛，同埋兩個陽台嘛嚇。咁我翻到第4張嚇，第4張咧就係。呢個呢係做防水啊，我都出到圖，都複印到，就係所以
去到邊個步驟我都喺前程在嗰度，就係所以話個師傅知按圖嚟做就得噶啦，唔會錯噶啦。咁啱好呢，係今日係個電工過嚟拉電，我都同個業主打到個圖紙出嚟，掛喺個牆嗰度。嗱，我就同我電工講，你就按照呢個做就得噶啦，唔會錯噶啦。錯呢，直接揾我老蕭揾業主噶啦。嗱，我會俾大家睇下，呢度寫得好清楚噶，白色呢就係 LED 灰黑呢就係電源掣灰黑係電源，黑色呢就插電頭灰黑呢就電源燈就係所以標誌得好好噶。所以依家呢點解呢？喺大陸呢邊裝修呢，我發覺到監工好重要。如果係冇個監工呢，師傅呢就係睇微信聽柯打去做呢，始終會錯嘅。就係所以前程一定要監工，你唔監工嘅情況下錯咗，你話係裝修公司問題，咪或者係個業主問題，咁真係好難講。點講呢？公有講公理，婆有講婆理，咁啊唔好。就係所以一定要監工，呢點老蕭做得好足，你可以放心。前程24小時可以幫你監工，隨時隨到 call 我呢集好啦，呢集先拍到呢度先，下一集會不斷咧係更新好嘅嘢俾大家參考下。呢集先到呢度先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